如果做 Airbnb 可以有幾多錢咧？如果通常譬如我哋一房一書房咁樣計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大概一個月4500蚊嘅租金嘅。咁如果係兩房兩廁咧，差唔多有5500蚊一個月嘅。哦。因為我哋公司咧就做好多 Airbnb 喺市中心嘅。咁即係根據我哋嘅自己嘅經驗同埋數據咯。咁喺呢一邊個租務咧都係好強勁嘅，因為呢個位置就好似頭先我講喺火車站嘅隔離啊，係好方便呢個位。係啦，有電車站啊，樓下有商場啊，有食店啊，有超市啊等等咯。係，即係配套比較齊全嘅，的確係。先唔介紹個會所，我哋上咗樓睇下先。受歡迎嘅呢一棟都。係啊，其實成個沙溪水都好快。其實好多人睇啊，知冧晒啊你，咁緊要？係時候遞卡片啦呢鑊嘢。一房書房大。哇！嗰個廁所好似好靚咁喎。嗱，呢個廁所咧有浴缸嘅。哦，係喎。哇，好靚啊！喂，佢仲有得坐喺度嘅喎。係啊 ，Japanese style 係咪？夠晒用咯。係啊。正。你睇下你唔捨得走咁嘅樣。Very good。咁之後咧，哇！佢一房個廳咁大嘅都。係啊，一房一書房喎，66萬。66萬。嗱，夠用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就同你講一個特色啦。點樣咧？除咗用浴缸之外咧，另外一個特色咧就係佢呢一度。呢個位咧，其實咧，我哋係幫你間房嘅。我哋可以幫你做一個門，咁又可以裝門同埋上鎖嘅。咁就變相咧，你就可以做到兩房嘅效果咯。咁60零萬兩房係真係好抵咯，而家呢個市場。係啦。咁而且你見到前面咧，呢度其實係有少少海景嘅。嗱。係啊，海景啊。咁嗰邊右手邊咧，嗰邊就靚啦。哦。係啊。嗱，本身呢邊直望都已經望到海景㗎啦。係啦。咁然後咧，呢一邊都係另外一個可以大啲咯。望三邊冇錯。係喎，三邊落床喎。呢個你可以瞓。你叫我瞓裏邊啊？講翻呢度先係有718尺嘅，佢房間呢就細少少嘅，不過都有個大衣櫃。都做到三邊落床，犀利。係啊，佢已經好心喐啦。我哋係幫人睇樓，唔係自己睇啊！你冷靜啲啊，冷靜啲啊！但係已經俾人買咗。39位做到一模一樣，即係我哋可以做到9一樣，因為咧嗰度4平完全係。我好中意佢。兩層啫嘛。係咯，佢一房一書房都可以有咁即係咁闊落嘅廳啦。係啊，呢間同埋個單位其實市正㗎。咁同埋呢邊咧，你有睇睇啦。佢好似咧嗱個調味架咧，佢就做呢一隻咯，就一層一層咁出嘅。哦。頭先我就一個咁樣拉出嚟啊嘛，呢個就一層一層。哦。係啦。OK 嘅，輕啲咯。全部跟咗西門子嘅4件套電器啦，下呢邊有洗碗碟機嘅。啱晒我啲懶人呢個洗碗碟機。即係可以做 Airbnb 啊？定係即係其實住就得，你可以轉做兩房咯。哦，其實都係間一間咁樣，其實都多間房都係好事，因為其實佢個廳夠正正方方，係啊，做到類似咁樣咯。係啦，即係未必係 exactly 呢個單位啦，但係我哋係做到，即係我哋係會幫我哋其實幫好幾個業主做㗎啦。依間一間呢兩間係唔同嘅嚇，雖然個價格一樣，但係唔同樓層嚟嘅。咁你會見到係啦，呢啲就我哋而家做緊嘅 Airbnb 咯。係啊，咁都係會做到嗰隻門嗰種效果咯。正呢間，好正啊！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咧係有室內設計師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就翻個客戶需求咧，咁啊去配翻。譬如中意咩色系啊，你中意啲咩波希米啊風格啊，定中國風格等等，你都可以做客樓就。睇完呢個單位咧，就睇隔離另外一個一房嘅單位。呢個都係一房一書房。咯，咁個書房咧就會比較開放式嘅。咁呢間 display 單位咧就喺41樓啦，咁其實佢同戶咧就喺45樓係賣嘅。呢一個款式咧就係賣緊66萬5。我哋先去睇下佢啲房間先，佢呢度得一個房嘅啫。
咁普遍嚟講咧，佢啲房間咧其實都係細啲啦，即係唔會擺到張台噶啦。不過如果你拍牆就有機會擺到張台仔嘅。房間都望到少少海景嘅，不過45樓應該再望高啲。特別咧就係佢個書房屬於開放式，咁所以如果你係唔諗住話做多間房咧，咁其實呢個廳睇落就會好闊落咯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都係想要多個房喎，咁你就喺呢度間房咯。咁喺呢個位置就可以做兩埲牆同埋門。如果佢個一房咧延伸到大少少，我就覺得會更加好咯，即係唔一定要間兩房嘅。好，同你哋睇埋個廁所。咁個洗手間位置咧都正正常常啦，咁一個洗手盤啦，咁佢都係企缸嚟嘅。我比較覺得佢個洗手盤嗰個位置咧，即係左手邊嗰個位咧係有個罅咯。我覺得如果拍埋牆會好啲啊。66萬5啦，但係咧嗰間咧係屬於高層，所以咧係會送書櫃同送地方嘅。咁啊會所都多一層9樓咧就係全棟用嘅會所，如果10樓嘅話咧就係 for 高層可以多一層可以用嘅。最後同你哋睇過70零萬就可以買到2房嘅，如果 afford 得起真係買2房好啲。咁我自己覺得 Westside Place 咧，咁佢嗰啲間隔咧唔算話好正正方方，有少少鑽石型嘅。呢個望個海都多好多噶。喂，79 75萬2房喎。呢個廳都算有翻咁上下 size 嘅，都正方形咁樣啦。係睇啲房試唔試正先？都 OK 啦。呢個床係應該係咁擺啊？係。係啦，擺少少角形，或者咁樣擺。可以，都可以。係咯，即係咁樣瞓。係，我哋睇埋隔離嗰間房先。隔離間房咧就大房嚟嘅。你喺呢度放床啦，雙人床喺度。咁嗰邊咧，其實個空間咧好大，好闊㗎。你可以用嚟放書台咯，或者梳妝台咯。呢度會闊啲嘅，再比頭先我做。係。同埋呢度擺完台咧，喂，你睇下呢度都咁樣就咁望過去咧，好舒服咯。可以望到海景啊嘛。係啊。呢邊呢一間屋咧嘅插頭有做 USB 嘅喎。之後做咩？做個浴缸啊？係呢間浴缸都係浴缸嘅。都係浴缸。佢最正咧就係咩？佢係就算1房或者2房咧，好多戶都有浴缸嘅。係，佢廁所真係好正。係啊，其實呢個半個浴缸好多人中意啊，即係呢啲我諗叫日式嘅浴缸。一度屙一路睇住你沖涼。OK。唔錯。70幾萬就可以用到㗎啦。咁好多時阿 Pavin 都有呢啲位置㗎啦，就係俾人擺洗衣機㗎啦。好啦，3間房就睇晒啦，咁我哋咧就準備去睇會所。哇！已經係俾人嚟嘅。係啊，可以租用，呢啲要俾錢。哦，哇，幾好喎！呢一啲就係包晒嘅，喺度整翻個私房菜都得喎。唔使出街啊，係咪大排筵席？喂，仲可以喺度煮埋，喺度有埋廚房。你唔自己煮咧，呢度都有燒烤爐可以租借啦，可以燒完啦再攞入去食嘅。呢邊個會所係大嘅。擺酒咁緊要？哦，係喎。咁呢個其實一半嘅啫，另外呢一邊係出口。佢個會所咧都真係好大，可以行成日啊！好靚嘅，呢度係好大啦，好高啊！出街瞓可以瞓喺度。喂，其實咧入咗嚟呢棟大廈之後咧，係唔使走喎，因為又有得有得唱 K 玩桌球。睇戲又得，打電話傾偈。呢個就係唱 K 房。呢度有得唱 K 啦，跟住仲有個呢度仲有埋雪櫃俾你㗎，即係擺酒啊、擺汽水喺度咧，即係同啲朋友喺度開 party 都得咯。戲院。然後都係會有圖書館啦，呢一邊呢就係可以睇下圖書啦。咁呢棟大廈嘅會所係正嘅，連按摩房都有，你可以 call 個人喺度幫你做 facial 整按摩喎。因為其他好多盤其實係單棟樓嚟嘅，咁單棟樓佢哋個會所冇辦法啦，做唔到咁嘅規模。Dream room 啊！同埋個設計咧，你睇到咧，佢多先華咧，佢
哦，仲有個戲院喺度。我話要做 gym 嘅呢啲啱晒你，幾大間啊！泳池啊，我要睇泳池。咁呢度大概就咁上下啦。哇，好正啊！咁今條影片分享係咁多，如果中意呢條影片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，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